Hello，早晨而家姐啊，今日咧我想咧介紹一隻嘅 Sofina 嘅一個防曬啦。咁咧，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好用，因為其實咧我係一路咧真係好應該有成10幾年咧，我都揾唔到一隻咧係我自己覺得比較素顏嘅妝係會好啲嘅，即係去黃啊，或者係通粒啲膚色啊咁樣啦。咁咧最近我係揾到翻一隻久違咗嘅牌子 Sofina， 咁咧係令到我係覺得可以長期依賴佢咯，因為咧佢係通粒得嚟個顏色好好啦，有唔同嘅顏色選擇啦，跟住就係同埋好薄啦，同埋係可以 last 到全日妝容都唔會變色嘅一個防曬霜。咁就係呢一隻啦 ，Sofina 嘅新出嘅一個產品啦。咁佢咧又係有 SPF 50 PA+++啦。咁呢一隻咧防曬啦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我想推介俾大家。咁我而家試俾大家睇下啦。呢一個咧係我完全素顏嘅樣子嚟嘅，你睇下啲黑眼圈啊、斑啊，可以試俾大家睇下。咁啊，通常咧我就會咁樣啦，幾滴咁樣，跟住然後咧就捽勻佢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佢咧都好水潤嘅，其實都可以好容易咁樣推開。因為其實咧，我用素顏霜咧，之前有好多隻唔滿意咧，就係點解咧？即係試過好多隻都係唔啱我心水咧，因為好多都係咧去到中午啊呢啲時間咧，就已經係冇晒色咯，即係通粒唔，即係已經係冇晒啦啲顏色。咁同埋咧就係會變黃，一係就好立啦。夏天係完全唔啱用嘅，咁所以咧。呢一隻咧係完全係唔會變黃啦，再多啲遮瑕嘅效果咧，咁咧你可以即係喺你需要嘅位置咧拍多少少落去咯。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用咯，因為我鼻梁呢度咧之前曬得係比較多，所以係比較黑啲，同埋凸起咗啦我鼻梁，所以咧係。佢咧個位咧就係明顯地曬嘅時候就會特別黑咯，咁所以冇辦法。咁我覺得其實佢呢個通粒係真係好好咯，即係你見到我而家咧用緊呢隻係藍色啦，咁佢會有紫色啦，會有綠色啦，有肉色，好似係呢幾隻色咯。呢隻係藍色，咁呢隻藍色咧，咁佢係去黃係比較好啲嘅。咁我記得。綠色咧就係去紅啦，跟住紫色咧咁就幫你啲肌膚係紅潤少少咁樣啦，再咁佢本身嗰隻好似係肉色啊，唔係黃色啊。咁佢肉色嗰隻咧咁就係即係普通肌膚色啦。咁其實可以有幾種嘅選擇咯，睇下大家需要啲乜嘢，適合啲咩咯。咁我而家呢個底妝咧我就當係化完噶啦，因為其實我都係翻工用，咁就變咗咧簡簡單單啦，薄薄地啊咁樣咧就已經 OK 咯，係啊。咁所以我都好推介大家用呢一個 Sofina， 因為之前我好耐都唔記得咗佢嘅，已經完全對 Sofina 冇咗記憶，因為冇廣告出啊，完全係即係朋友話翻俾我聽。Sofina 呢一個牌子喎，咁樣咁我就記得，跟住然後咧就去上網 search 下佢有啲咩新嘅 products 啦。咁原來呢一個都係新嘅 products 喎，亦都唔係貴嘅。呢個25 ml 啦，咁其實可以用到個幾兩個月㗎啦。咁就先至200鬆啲咯，200唔知220幾咁上下啦。我覺得係好抵用嘅，呢個係咯，可以大家可以試下啦，我覺得幾好嘅。已經係叫做化完咗個妝啦，咁翻工就係咁樣嘅咯。
而家姐好物介紹啊！咁咧就想介紹呢一個 Sofina 嘅一個防曬，呢個就係可以幫手去通粒啦、膚色啦，跟住同埋係持久嘅妝容啦，亦都係有呢個 SPF 50 PA 加25ml，呢一個只需200幾蚊嘅啫，200鬆啲蚊。咁咧呢一個係 last 到好耐嘅妝，所以咧呢一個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如果之後仲有其他好物分享咧，我都會喺呢一度同大家介紹下嘅。今日咧就上咗職場葉問第3集啦，講 CV 啦，咁大家快啲去睇下聽下啦，因為咧都係時候，如果要轉工就轉工，揾工都揾工，因為咧呢啲時候咧 vacancy 都多嘅，都會係一個 peak season 啦，咁大家可以快啲去執好自己嘅 CV， 跟住然後咧就快啲去 apply 工啦，有啲乜嘢咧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哋，或者 DM 我哋咧可以問翻我哋啦，俾啲 consult 俾你哋嘅。Hello， 又係我嘅，好啊！咁我而家咧已經咧係化個妝啦，咁就準備出門口翻工啦。咁就我今晚可能都會再影一影，係咪真係可以 last 到咁耐俾大家睇下？之前咧其實而家姐咧係從來都唔會話有啲乜嘢咩帶貨啊成樣咁樣。咁其實我都唔係話想做呢啲效果嘅，只不過想真係有好嘢咧。就介紹俾大家用咯，咁希望大家會睇下啦，留意下啦，睇下邊一隻嘅素顏霜或者一啲防曬可以幫到大家手啦。咁呢一個咧係我自己想嘅嘢嚟嘅，因為咧我係已經揾咗好多年嘅素顏霜咧，都係唔啱我，一係又立，一係咧又last 唔到耐，跟住又 tone up 唔到我心想嘅要嘅顏色啦。咁所以我覺得 Sofina 呢一個咧係 very good 嘅。